Hello，我哋又嚟到點啫呢個時間。今次個題目係老老實實話俾我聽，我幾時出 pool 啊？係一個大眾占卜，唔針對事，唔針對任何人，啱 feel 攞去用，唔啱 feel 當故事咁聽啦。Thank you。今次同平時都一樣，有3副卡，用幾分鐘時間或者幾秒鐘時間咧，深呼吸，冥想一下，感受下邊一張卡有誰共鳴呢？下面有個 time step。同埋感受到我哋嘅能量，以及中意嘅話，記住 like、follow、subscribe 我哋啊。OK，我哋嚟到1號卡嘅朋友，你係揀咗呢一張卡嘅話，我哋睇下今期有啲咩 message 話到俾佢聽，我哋幾時出到鋪呢？等等啊，我感覺嘅話，1號朋友們幾時出鋪呢？反而係同自己講，你幾時肯去放手呢？放手嘅意思係話放手去信啦，人哋會中意你先啦。而亦都放手呢樣嘢係太多負能量喺身上面啊，即係周圍唔好喺身上面，係周圍嗰種你唔信啦。因為感覺咧，而家你哋嗰種處境咧係話側邊係咪冇人呢？嗱，而家呢一刻咧，我感覺就算有人都係唔啱嘅人咯，唔啱嘅人就係話唔適合啊。或者根本係有可能，就算俾你拍到出到鋪嘅話，都唔會係你所想要嘅正正常常嘅一種我叫愛情啦。咁當然正常呢樣嘢嘅話，唔代表係話佢一定要好似 textbook 啊，或者你聽歌啊，或者聽書講啲啊你好愛我，唔係一種唔會內耗，或者唔會整到你有種懷疑自己係咪一個好人嘅愛情咯。我諗我咁講，大家都會明白，我更加講多啲。呢度呢，佢有好多，佢應該好聚集於一種感覺，就係首先你唔打開你自己先啦，亦都你都唔相信。嗱，係咪話過往經歷呢？我反而覺得係你自己將好多嘅屎就有可能你自己嘅思想啦，你過往任何嘅嘢啦。而導致到我哋導致到你自己自我封閉咯，攬咗好多有可能你聽落啊，有可能你睇新聞啊，或者聽啲 friend 講嗰啲重重搭搭嘅嘅嘢，而劈晒自己身上面咯。喂，有冇人嚟添啦？根本你都唔相信，咁成日講乜，即係講乜話有冇人嚟出現啫？搞搞自己嘅情緒先，我相信嗰度位改變咗之後，出 pool 唔係難咯。你睇呢度成個情緒係你好，即係嗰種即係呢度嘅 FU 啊咁樣，咪就係即係有嚟到啊，天我唔乸信咁樣吓，天你中意我唔乸中意你，吹咩咩？咁但係問題係你係咪真係咁中意吹咧？我又冇好覺，因為你係想，但係處於你已經有種 default 種狀態，就係話我係咁噶啦，我係咁嘅，即係呢啲唔係叫烈，呢啲唔叫不春嘅咩？總之你係一種感受點喺度，係好有抗拒嘅俾人哋。我哋再睇落去，嗱，我哋睇多幾張卡咧，亦都更加明顯幾樣嘢嘅。你要清一清啲嘢先，清嘅就係頭先講思想，同埋你散發出去嘅能量。你如果你要出 pool，但係佢人黐你咁，即係咩啫？即係點啊？哦，即係好似咁樣食完薯片即刻就飲啲茄傾喺度抵消住個熱啦。咁但係始終你個身體都係發生過你食嗰啲熱氣嘢入去噶嘛，你點燒嘅話都係會有痕跡喺度，製作會發出嚟嘅啫。要諗下你想出 pool 咪點解先？因為而家你好似係好想出啊，但係點解啊？咁你都唔攞自己出嚟做乜鬼嘢？咁做乜嘢？你只係會做一啲嘢係逼使你哋做啲唔中意做嘅嘢。但係如果你係中意做啊，你點都會願意去改變嘅。而一種感覺係你係正中間嘅，出唔出呢？我覺得 OK，有可能夜闌人靜啊，或者有啲時間覺得啊，不如有多條友會唔會好啲呢？咁樣而一種感覺就係呢種啦。同埋你要明白到你出咗 pool 多條友嘅，咁一定有變化噶啦。你唔好諗住話出咗 pool 之後，哇多條友係冇變化，冇條友即係嗰多條友冇變化，咁要嚟做咩啊？咁倒不如上去玩個 Sim City 嘅，去玩呢個咁嘅嘢，咁啊你自己控制住咪得咯，全部 under your control 啦。真係諗係咪想出 pool 先？
係啊，你口講好想啊，個腦咧個心咧點啊？係咪一致噶？因為你呢一度太多嘢係罩住咗啊，罩住其實你話你自己知唔知？我感覺你知咯，深層裏面嘅你一定知係點解咯。有可能你話哦，原來我係中意同性嘅，咁有可能你驚乜鬼嘢？原來我中意拜嘅都冇問題噶。呢度嘢邊度有講話要 care 個人感受？你有冇聽我講要 care 任何人感受？最緊要你知你出 pool 係 target 啲乜嘢就已經足夠。你都真係想出 pool 嘅，同自己講，我覺得打開情緒，邊個嚟親嘅話，喂，你唔係嚟親，我哋要受理噶。Come on，餐廳都可以叫你，哎，我唔招呼你個客，請你出去啦。Come on，跟下潮先得咁。我之前我都講過好幾次，喺點啫，或者喺我哋 podcast 講過，你係啲咩人咧，就會吸引翻嗰啲人翻嚟嘅。你 send 出去個 energy 係一個好啊、無私啊咁樣，咁自然就吸翻類似啲咁嘅人翻嚟。但係如果你自己係自私自利嘅，亦都係所謂叫八婆啊，或者中意講是非傾下，咁你會輯埋一件都係類似咁樣。如果你中意呢種嘅，咁咪 OK 咯。但係原來你吸咗嗰種，哇！你好乸嘈啊你，喂，你可唔可以唔好咁鬼八卦？你可唔可以唔好？你可唔可以你收聲得唔得啊？如果有咁嘅嘢嗰時，咁你就自己去改變下你自己，吸引翻你所想要吸引嘅嘢。千祈唔好諗住係話咧，哎呀，我時時睇咩嘅嘢咧，我哋睇佢咁鬼好，都吸埋晒啲咁嘅賤女人咧，好賤咁多，你鬼乸知啊？定嘅頻率一樣先至相吸噶嘛，啲嘢係咪先？即係話你中意食榴蓮，我唔中意食，嗰個點吸引到你？好明顯唔係我食緊榴蓮吸引到你啦，係咪先得噶？肯定係哦，你係中意咗滑水，哎，我都係，我嚟呢嗰度咁出嚟嘅啲嘢。嗱，再睇埋落去，仲有冇更加多角度去睇下，用啲咩方法去出 pool 率更加高啊？得，要出 pool 嘅話，而家幾樣嘢做，相信你係有人中意啊？點解？因為你都中意你自己。係啊，你而家問下你中唔中意你自己先。但如果你答你唔中意嘅話，咁下一個就問我點樣先至改變到我都中意我自己先？咪講即係邊個人咧喺你最 hurt 嗰陣時嚟愛你嗰啲咧？係佢哋係愛咗你低嗰陣時都愛你高，明嘅。但係嗰啲人通常離開咧，都係嗰啲離得嗰啲都係咩社工啊、修女啊、牧師啊、長輩啊嗰啲咪幾嘅。咁你而家唔係要條友去深烤去修復你噶嘛？係咪？我話俾你聽，通常修復完之後咧，輪到你喺一個 normal status 嗰陣時嘅話咧，有可能你睇到佢好多佢不完善嗰時，你就會覺得，哎呀，真係咧，點解會咁？所以我懇請大家修復好自己，再去睇而家陪伴你嗰人係咪你真係好欣賞嗰人咧？有可能仲係㗎，呢個唔係一個必定唔會喺志在。我哋希望當我哋療癒緊嗰時，你側邊支持我哋，OK，亦都相信我哋係值得俾人中意先啦。我哋都值得去出 pool 噶嘛。你理我啊，高矮肥瘦啊，缺陷又好啊，爛面又好啊，唔化妝乜瀨嘢都好啦。就算話我個伴侶矮過我數，而家咩年代啊？大家你有冇聽過錢係靚過一切噶嘛？係咪？我唔係代表錢大晒，但係你可以用其他嘢去抵觸佢嘅不完善嗰時，咁點解唔用其他嘢啫？你錢又好啊，你權力又好啊，或者佢嘅友善啊，佢嘅善良啊，佢嘅好意啊，佢嘅溫暖已經夠抵觸其他嘢啦。咁等同於你可以用呢樣抵觸嗰時，你咪諗下你自己有啲乜嘢可以抵觸到你認為嘅不善嘅嘢咯。因為我哋個個都不善噶，點解？我哋唔係完美噶嘛。如果完美就唔係人啦，講過好多年噶啦已經。呢一度佢有一樣嘢話你要打破咗你自己嘅循環，即係可能我哋思想啊，同埋我哋行為啊。我哋行為就係咩？譬如行為，我通常都 jack 親仔都咁 jack 噶啦，咁 jack 親女都咁 jack 噶啦，咁樣即係佢哋就話唔得咯呢啲咩？即係咁。
挑剔唔係一個錯，但係挑得啱唔啱，亦都有個問題。佢呢度有講幾樣嘢咩咧？個人要順住你嘅，順住嚟意思就係話你係要 Jack 嘅，Jack 得善意啲，誠意少少好啲。因為喂啲嘢嚟到，你俾個惡意俾人哋嘅，即係好似叫個差評有乜打春你中意嘅話，其實你係 send 緊啲唔好嘅 energy 出去，因為個人格係會整到你個能量都改變噶嘛。即係 Jack 就話啊，唔好意思，就我哋唔係好合適 whatever，即係你中意嘅，總之要好正統嘅方式去俾翻個尊重俾人哋。咁等如果有一日即係 touch 嗰個我哋俾人 Jack 嘅話，咁人哋都係用種咁嘅態度對我哋，係咪幾舒服先？第二，再嚟佢呢度有啲嘢咩靜態少少，即係你出下去多啲 OK 啊，感受下個感受下情緒都 OK。然之後靜態啲就係話等自己養精蓄銳嘅，唔係養靚個樣，係我係養精儲幼嘅，我 OK 嘅。而家我個情緒好穩定，我唔介意去做啲傾坑嘢，OK 啊。跟住之後我都感受住我感受嘅嘢。即係我唔會為咗你去改變，因為我係咁嘅人噶嘛。咁當然，如果有啲嘢，我覺得我自己係可以完善得更加好嘅話，嗰個咪完善咗佢咯。但係我唔會因為你講嘅一句嘢而去改變我本身嘅原則性嘅嘢噶嘛？係咪？我哋要好明白啲嘅就係話，好多時都話啊，我唔會為咗我伴侶而改變。咁你嗰個行為係有問題，係咪問題先得噶？如果你嗰個問題係，我一開波翻到屋企，你一定劈晒啲污糟衫劈晒地下度嘅，OK，咁如果間屋係你嘅，冇人入嚟嘅，咁冇問題。咁如果有人入嚟嗰陣時，係咪都尊重下人哋嘅存在，然之後俾翻個乾淨嘅空間俾人哋，因為你都想人哋過嚟係覺得舒服噶嘛。如果你話點會唔舒服？將啲衫擺喺度，舒服喺邊啊？你答我，你覺得啊嘛？咁你問佢對方覺唔覺得？答咗你啊問題。求啲簽你有冇？仲有啲乜嘢可以話到俾我聽？我哋出鋪呢度嗱，我先講咗話點解個阻滯啦，然之後改變啲乜嘢啦，然之後睇一睇個天有啲咩答覆俾我哋。OK，我哋今次咧加插咗個新嘅環節咧，就係呢堆嘢度抽下啲 sticker，抽下呢啲嘢，睇下有啲乜嘢。好，我哋睇翻咧頭先我哋嗰3張卡咧，我哋會見到係話嗱，呢個中吉咧，唔使諗得咁緊要話中吉啊定上吉定下吉咁樣，有可能呢個出鋪嘅時間有少少耐啊，少少耐嘅話，我覺得有可能去，我覺得近似下年，我覺得有可能係近似多今年嘅 quarter four 會近啲嘅，我覺得即係會開始會出鋪嘅率會較為高啲。咁啊，而家我覺得就養精蓄銳會好少少。OK，我哋而家睇下啲 stickers 嘅話咧，但我哋見到有個 Z 字頭啦呢度。有可能嘅話，大家可以留意下，有可能係 Z 字頭嘅朋友啊，有可能係你側邊度嘅話，一樣緊嘅話，應該都開始嚟了啦，都咁樣。跟住我哋見到呢度有其實好多嘅情侶啊嘅 sticker 會喺呢度啦，好多問兜啊喺呢度啦。跟住咧咁案達成啦 ，come true，我都覺得。出鋪成數好高啊！你都見到，恭喜發財有可能係近新年啦，咁就係可能下年嘅新年嘅時間嘅話，亦都逐漸啦。OK，我哋有個 fairy 喺度啦，我哋有情侶影相啦，跟住有個女仔喺度拖住隻狗啦，有可能嘅話係
大家行緊狗嗰陣時，即係 walk 緊你啲狗狗啦，walk 緊你嘅寵物嗰陣時咧，貓狗啊 whatever 你中意，或者去啲 pet store 度飲茶食飯啦，有可能會見到多仔魚嘅。跟住感覺係朋友堆嗰度，同朋友聚會嗰陣時啊，或者係你哋食飯嗰陣時嘅話，有可能人哋會有啲介紹啦，或者佢哋都有單身嘅朋友會出現啦。我睇到有少少畫畫 feel 嘅，有可能你哋 join 啲藝術性嘅嘢啦，跟住學嘢嗰方面啦，有人手作嗰邊我都感覺到係有可能有機嘅，即係有機會遇着。咁你都講過出 pool 都有人先出到 pool 噶，係咪先？喺嗰度多啲嘅，我感覺如果你哋有邊啲 friend 嘅係結婚啊，或者飲宴啊，或者去啊，佢哋如果去 church 嗰啲咧，計落係嗰度，我感覺到係有啲機啊嗰邊。動物園啊，或者係總之動物呢度係有幾樣都已經出咗動物，自己開心啲。之前係咪講過話要打破你自己本身嘅規劃嘅，即係你着人啊，着乜鬼嘢，放鬆啲。因為佢呢度出咗個 expect the unexpected 咧，我感覺係有可能你將來出 pool 嗰位他啦，唔係你平時會睇開嘅，但係會俾到你一種好安穩嘅感覺咯。即係唔好大家認為話咩，有人講過話咩揀個醜嘅點都安穩啲咯，佢唔會去即係去揾另外一個你算把啦，係人都會有可能會變噶啦。你有冇試過你一世人食同一餐飯咧？冇啦啩？咁唔通你變另外一餐飯因為你出軌啊？唔係啊嘛，係因為另外一個你覺得好食啲啊嘛。所以你要記住，你揾一個係大家有共同感嘅，有共鳴感嘅，然之後咧大家都愛嘅，咁啊已經 last 到耐啲啦。咁你話愛變感情，咁係咁噶啦，你想點啫？時時新鮮，喂，你火都會燒盡嘅日子啦，自在係你可唔可以加多啲木啊，加多啲油落去，咁要加多，你想咪燒鹹啲咪落啲油走落去咯，仲鹹咁衝埋嚟添，就得死你噶。OK，咁我覺得1號嘅朋友，佢係個時間係唔會係喺 quarter， 感覺唔到係喺 quarter， 而家都 quarter 2都差唔多都嚟緊啦，都 quarter 2都已經喺度啦。我感覺似係 quarter 4至到去下年嗰陣時嘅話，係會再多啲嘅。所以而家努力啲去整好事自己先，即係之前都講過話點解咧，同埋點樣去解決方式嘅話，係咯，願望達成嘅話 come true，so yeah， 同埋動物咯，跟住小心為妙咯。我覺得任何嘢都順順利利嘅都。希望你中意同埋感受我哋嘅感受我哋嘅 energy。如果係嘅話 ，like、follow、share、subscribe 我哋 IG、YouTube channel， 同埋記住睇新月同埋滿月啦。下次見。同埋講翻第一張卡嘅話，你見到佢有講 passion 呢個字嘅話 ，passion，follow passion and enthusiasm，it fuels your purpose。其實你睇完呢段嘢都知道。你有嗰個 passion 喺度，你有你嘅熱情，有你嘅 attention 喺呢度，件事會事半功倍。但係你無心裝載嘅話，咁怨咩天怨咩地呢？報卡嘅朋友們，你揀咗呢一張卡，我去睇下今期幾時出 pool 嘅話，有啲咩啟示俾我哋啊？感覺2號嘅朋友們。幾時出 pool？ 我覺得呢個係另類嘅一種，你同1號卡唔一樣，你哋有少少係放到自己有點而過高，而導致到好難去出 pool。咁啊，有要求不是一個錯啊，志在係咁，你覺得放咗咁高之後，咁個問題所在點係啲乜嘢咧？即係出唔到 pool 呢樣嘢。呢度話你放到嗰個要求太高咧，係咪即係話你要即係咩你要6尺高啊，或者佢嘅身材超斜啊，胸超大啊咁樣？乜春唔係呢樣嘢，反而係
你要人哋做好多好多，即係多到一種係覺得哇，即係非你不可啊！我真係中意到你死心塌地啊！你同我一齊啦，你唔同我一齊我就即係唔係跳河就算啦，咁聽跳河即係總之我要大字報話俾人聽，我中意你追你噶啦嗰啲咩？呢度咧即係有2張卡已經掃咗卡嘛呢個字嘅，我覺得係你出唔到鋪個問題就係你自己放到嗰個姿態太高啦，高到根本其實我問清楚點解放到咁高嘅？有可能你認為啲人以前唔珍惜你啦，有可能你認為你值得啦，亦都有可能你覺得呢個係哇咁而家追人係咁噶啦咁樣。如果唔係以上呢幾樣嘅話，咁有可能你更加多理由啦吓。最緊要一樣嘢係你想唔想出嘅啫。你想出嘅話，咁你唔該改變下你呢個姿態。而家你又要想出鋪，但係你又要嫌三嫌四，咁為咩咧？你唔係要，你唔係話阿豬阿狗嚟都冇話豬阿狗啊。但係你要人哋做得過分多嗰時，咁你係咪要俾翻咁多先？你記住呢個世界永遠都公平嘅，公平就係你放咁多，你就收翻咁多。你諗住放好少而賺得多嗰啲，得喺其他地方你會自己還翻出嚟嘅啫嘛，唔會唔還嘅呢個世界。得閒冇事就睇下我哋嘅茅塞頓開住，你就聽到呢嘅嘢咩？同埋我感覺你自己都知自己係放得過分高。如果你話俾你出鋪，咁幾時放低你嘅國王的新衣？我哋再睇下其他，再睇落去多啲嘅話，出鋪佢呢度再講係，我諗你都幾 enjoy 你以前，即係或者冇話以前咧，即係你而家有可能你 jack 人啊，或者好多人嚟追你嗰陣時嗰種態度。但係我感覺有少少悶啊，呢種態度有少少寂寞，你想去改變一下。呢度睇到有好多好感覺你嗰個放到個咁高嘅姿態同埋咁大，即係想要有贏盡啊啲面呢啲嘅嘢，係就有問題出錯點喺嗰度。私底下深層我感覺你嘅 energy 其實係好輕輕嘅，唔係啲好重啊，唔係一定要做到好花巧嘅嘢，但係你係擠出嚟啲嘢啊，係一定要即係你話咪過往經歷係嘅咁樣，但係其實冇必要。我嗱睇多幾張卡，根本其實佢係即係 answer the call 啊 ，leadership 啊，joy 啊，嗱 enjoy the journey，open your heart to joy 已經做咗2次 joy 嘅張卡，跟卡埋都係嚟卡埋同 joy 呢兩個嘢根本係唔拉搭嘅咩？但係你會見到有咯，咁再嚟嘅你會見到好多嘢係你會 take 翻個 control 咯。之前你而家都 take 緊 control， 但係 take 緊 control 就係你以前有可能係俾你嘅思想啊，或者好多舊有嘅嘢而控制住你個腦，唔去再去放鬆。但係而家係同你講話啊，係時候要即係你將你嘅 power， 將你而家呢種態度有可能轉變咗佢，變咗做更加強嘅力去做更加多嘢啊！即係可能你想出鋪嘅，咪仲用啲高姿態去出咗鋪去咯。即係將個高姿態調咗個能量去咗去出鋪嗰度，唔掂住㗎？點調啊？冇簡單咪就咁樣，冇拎咁高咯。即係隻眼嘅話，唔好擺到去阿爾卑斯山咁高先得噶，落低少少人 level 得啦啩，係咪？跟住之後嘅，再去打開個心去聽下人哋講嘢先，即係好醒嘅人係啊，好乸聰明啊，帶到你啊，人哋想帶你先得噶，同埋再夾同一個經常性咁醒嘅人，其實係冇樂趣，因為佢哋唔會識笑嘅，即係呢個我自己嘅微言，因為你要佢識笑嘅位，係咪你都識笑先？係咪？即係呢個係大家都要明白呢個道理噶嘛？係咪？再睇下多啲卡先，睇一睇有啲乜嘢講。
再睇多幾張卡噶啦，頭先講話點解出唔到鋪啦，同埋點樣去轉化咗佢，再嚟多幾張咧，佢玩俾佢聽係話你係一個即係女神啦，即係或者係男神啦，亦都富有好大嘅都感覺 passion 呢個字喺度。嗱，我睇到咧，佢呢度嗱，佢有 passion 同埋有 compassion 喺度，一種嘢係你有憐憫，你都有呢個熱情嗰陣時嘅話，點會冇人會唔中意啊？點會唔出到鋪啫？係你而家要揾有誰共鳴啫，係咪？咁你要明白到你放開咗，冇咁多煩嘢嘅，你自己都輕啲啦。同埋呢度唔知睇咗張卡，我覺得你要去旅行咯，出下埠啊，或者去行下，唔好一日到黑喺你周圍呢個圈子度行，冇乜肉食嘅話俾你聽，係要揾啲正嘢出去，經常性出去，同埋係要感受你自己要感受嘅嘢，即係我感覺係你要感受好女人嗰方面啲嘢。嗱，男人我都咁講嘅，因為男人都有女性荷爾蒙噶嘛，係咪？咁所以究竟感性啊，女人係感性噶嘛，係咪？係內在啲噶嘛，放大少少呢度，即係你咪感性下自己啊。譬如呢條蛋散講呢啲俾你聽，哇，我覺得我唔舒服喎，呢個位咁樣。OK，咁唔舒服係因為佢插到你嘅過往嘢定咩先？然之後覺得啊，有可能有啲人講啲嘢係我最憎人講嘅，但係你聽一下覺得，其實我覺得唔係咁難聽，係有時不嬲自己唔想接受啫。呢種感性位，我覺得係要放開少少，然之後去感受下係咪真係咁唔舒服咯。就呢句嘢，大家唔好記錯話，哇，好似好唔中意再感受啊。喂，阿姐啊，有陣時俾人點嗰陣時，你都好唔中意噶啦。但問題係咪自己做錯先？你係自己做錯咪吔咗佢咯，就咁講啫嘛。而家係要面對件事，唔係要同你自己過唔去。如果係真係有問題嘅，企定定，俾人講完嘅，改佢咯。點啊？為咗自己嗰啖氣而放低啊？咁咪受氣都你自己受啫嘛，關全世界咩事啊？關你自己啫嘛。咁如果咁戇居時，點解戇居自己咧？我哋睇下求下簽同埋其他嘢，最後尾有啲咩啟示俾我哋，或者邊度可以遇着更加高嘅率咧？我哋而家抽下啲 stickers， 睇下仲有啲咩 message 俾我哋啊！等等，我哋講翻啲卡先啊，同埋攞埋第一張卡出嚟先。呢度其實都有 confirm 翻之前我講嘢，就係話 something better will come instead。放鬆個情緒，我覺得你出鋪嘅時間嘅話，應該都會幾快。如果你係會採取頭先我講嘅 suggest 嘅行動嘅話，我感覺最快有可能係會9月添，係算快嘅。因為你要明白，轉一個人嘅情緒，轉一個人嘅能量嘅話，係一下子可以變快，但係你可唔可以 sustain 到嘅話，可唔可以維持到，亦都係另外一回事。咁幾多時間呢個叫等等啦。但佢呢度 self care 就 prioritize your well-being, nurture yourself， 就係頭先我所講，就係話你放到姿態太高，有可能係對人自我嘅價值觀嘅問題睇到。而佢呢度咧，我一定係你下下簽係一定係有問題出現嘅。反而呢個就係想話俾你聽，而家如果你真係選擇改變，有可能你人生觀啊，好多嘢都會突然之間會真係一下子咁樣啪咁樣跌晒落嚟咁樣，即係會即係翻騰覆雨啊，或者晴天霹靂咁樣。第一嘢係，如果本身嘅根基唔係起得好，趁而家有時間咪重起咗佢咯，唔係好難嘅啫。最緊要係你有心決定去揾個更加好嘅2.0嘅自己嘅話 ，why not？ 咁我哋睇下頭先我哋抽咗啲咩出嚟啊？哦，日本，有可能去下日本嘅，或者係一件好事。登峰造極，咦？落雨運，再嚟個運。狐狸聽音樂，嗱，一路睇落去，其實我見得到係有種夜晚感覺啦，亦都係會去日本啦。我覺得佢可能會寺廟嗰啲啦，爬下，我諗爬山啊，或者睇下啲唔同嘅嘢啦，或者去一啲高嘅地方，
跟住狐狸聽音樂嘅話，我就覺得叫悠哉游哉嘅意思啦。嗱，同朋友團聚下啦，呢度好明顯會有團聚下，飲下嘢，可能你點知又識啲咩正嘢？有可能本身以前中意開嗰個蛋散嘅，突然間佢 OK 咗咧，多喜樂長安亭 OK， 福祿相傳 OK， 係一個幾好嘅祝福字語，睇得出呢度開心啲，最緊要開心。跟住呢一度咧，我覺得睇到呢個狐狸呢個嘢，我覺得點講咧？做你真正嘅自己咯。有可能你不嬲以前係做開好多係人哋要你做個樣嗰時唔使你噶，做自己啦。天高海闊 OK， 咁即係都係嗰句啦，行多啲唔同嘅地方，同埋將自己嗰個心態拎得越嚟越更加高。心態即係話你對任何處事啲嘢啦，唔好心胸狹窄啦，同埋係呢個世界上有可能佢好窮嘅人，但係佢都可以有最好嘅智慧，你唔知嘅，所以唔好狗眼看人低，大家。去一啲凍嘅地方啦，或者係冬天就咗過下9月嗰陣時啦，即係開始咪有啲跡象開始會快嚟，呢個睇落都遲到。Nine of Wands OK， 呢個感覺後面重重嘅驟雨，我感覺就係而家你有呢種感覺，即係驟咗你自己，但係睇落你已經傷痕累累嘅你，而家開始行咗出嚟嘅話，所以我覺得係 OK， 同埋你會帶住微笑啦，處事順 OK， 唔好咁快猛整啦，慢啲去應對啲嘢。X 呢個咁啊，睇下有啲咩 X 字頭啦嘅人啦，或者係嗰啲 X 字頭嘅嘢地方咧，應該會促進你更加出鋪率較為高。咁有張床喺呢度嘅話，唔好諗歪念啊，休息多啲啫。希望大家中意嚟分享啦。如果中意，亦都感受到我哋能量嘅話 ，follow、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 IG 呢個 channel， 同埋記住睇新月同滿月啦。下次見。Hello， 揀咗3號嘅朋友，你揀咗呢一張卡嘅話，我哋睇睇今期出鋪有咩啟示俾我哋。3號卡嘅朋友，我感覺出鋪嘅話。喂，而家好似你自己未走出你前面嗰段感情，我喺度問咩出鋪啫？你而家 ready 啊，大家？因為而家好似個浮動力好大啊，即係好多困惑性嘅啲屎喺前面咁一兜咁樣喺前面，你乜鬼出鋪啫？你而家都好似都未走出嚟。同埋仲有好多嘢喺度圍繞住你，好多不明朗嘅因素係用呢個字，我覺得最好不過。就你睇到呢度有2張卡，就已經出咗 trust 呢個字。信係咪信唔信你自己走得出呢？同埋你信唔信你係值得更加好咯？我唔係話你之前嗰個唔好啊，只係話你值得更加好啫。要新嘢出現啦，已經，但係我感覺你自己仲喺嗰個即係所謂叫漩渦當中，再睇下落去啊！呢度咧要同3號嘅朋友們同你講，辛苦晒你啦，有可能你而家經歷緊好多不如意嘅嘢，但係盡可能深呼吸去感受佢，然之後放開啲已經對你不有利嘅東西咯。因為呢度再睇多幾張卡，感覺好多嘢都喺度游緊啊，即係呢個過程緊咧，好累嗰種感覺，尤其是同埋你係值得係開心咯，你係值得可以更加好咯。好多嘢都係變化緊嘅話，唔緊要，感受住佢先啊。有可能你話唔係啊，其實我都分咗手好咯，傾翻嘢咁樣，但係而家仲係覺得你係仲係罩住一種感覺，同埋你係好糾纏緊好多嘢啊！而家即係你係要清洗啦，你要係過呢個過程，但係有好多時可以好 creative 噶嘛，即係清洗唔一定話弄水淋噶嘛，咁你清洗嘅用個意念去清洗到啦，係咪？
咁或者搵人幫你清都得噶嘛，係咪？最緊要夠 creative， 將你個過程可以唔係縮短，反而係再更加完善佢點樣去過呢個程，然之後變成到你會出到 pool 咯。你而家係好多嘢喺度，我相信之前嘅經歷應該係好大嘅一種嘢，導致到你好大種唔係恐懼，係好有一種落差，同埋整到你覺得冇啦，係咁啦，咁樣咩劈屎咁樣嗰啲咁樣咯，咁樣咁，但係喂頂咁樣，冇人話出 pool 呢樣嘢係個個要咩啊雪白無瑕咁樣噶嘛，你鬼打你我，總之我得就得啦，係咪先？放鬆，真係放鬆。而家係個過程嘅話，就盡可能舒服咁過，帶住 gratitude 啦，帶住你嘅意識，帶住感恩。呢個我唔係 sell 緊啲咩教經卡嘢，只係一種感覺，就話俾你聽。當你帶住呢樣嘢咧，同埋帶住個喜悅，自然你個人就會好容易過呢段時間。出 pool 指日可待，出 pool 嗰日就等同於你出咗去你自己嘅困惑當中咯。OK， 我哋再睇埋落去啊，睇埋嗰幾張卡嘅話，啲嘢唔好諗得咁複雜啦。好多人都支持緊你，而家邊啲人而家唔支持你嗰啲嘅話，cut 走佢咯。係人支持你嘅，最緊要係你知唔知你自己啫，最緊要你支唔支持你自己。記住一樣嘢係風水輪流轉，好多嘢都係個圓圈嚟嘅啫，有高有低，有圓起亦都要圓中嘅時候，放鬆啲。有陣時我哋喺低谷底下嘅話，唔代表係永遠都低谷嘅。有陣時低谷嘅嘢開心咩咧？休息咯，睇得唔好清楚啲咪舒服啲咯。輪到 ready 嗰時咪睇清楚啲咯，係咪？同埋好多有可能而家有好多嘢會嚟喺你身邊嗰度嘅話，接受唔代表係擺個心裏面，接受只係你曾經有嚟過，而我放唔放喺我心裏面嘅話係另外一個說法。有陣時啱嘅事就會啱嘅時間會出現，同埋有陣時嘅話唔好過分於認真，過分於認真咧就係過分於執着，反而輕輕鬆鬆咁樣亦都覺得有陣時複雜化啲嘢係冇必要嘅。OK， 好，我頭先就講話你哋係出 pool 嘅時候咧，就等同於你哋出走咗呢個時間，所以抽下啲卡，抽下啲 stickers， 抽啲咩啟示俾我哋等等。好，我哋睇埋最後尾呢三張卡啦，都會見到話嗱 no 呢樣嘢，唔係話出唔到 pool啊，冇咁敏感先。no 係話 no to everything， 你之前諗你自己不是，你諗你係唔得嘅嘢 no， 跟住等同於就話 reframe the question， 就係話你唔好再問你係咪得唔得，你一定係得嘅，自在要幾耐時間嘅啫。咁再嚟上面嗰張籤嘅話，之前我哋有可能係經歷咗好多唔開心嘅嘢啦，咁但唔代表永遠噶嘛。同埋有陣時自己一個唔係話差，只係我哋有陣時好難揾到知音人或者會識懂得我哋嘅人，嗰陣時唔緊要，啱嘅時候自然嗰人就會出噶啦。放鬆少少，唔好飲太多酒啊，唔好做好多會傷害自己身體上面嘅嘢，因為冇必要，話俾你聽，亦都唔好抱於事。如果要麻醉到，不如去做運動嗰陣時麻醉自己起晒咁樣去踩又好啊，瞓又好啊，或者去搏繩又好，乜都好你中意，千祈唔好做啲嘢係對自己冇利咯。咁我哋睇下啲 sticker 先啊，我哋食 cherries，OK， 成雙成對咁 OK 啊。嗱呢個咁樣有人去下 Australia， 因為 Australia 啲車厘子最出名啦。有一杯茶嘆下啦，跟住福壽安康係啦，開開心心嘅身心康泰，大家記住。Snowy day，冬天嘅話，或者係去啲凍或者凍嘅地方嘅話，唔知對有啲乜嘢
memory 出嚟咧？我感覺呢個有可能係放鬆情緒多啲啦，去 enjoy 多啲啦，同埋冬天嘅人嘅話，處於冬眠狀態，任何嘢都會舒服啲，因為慢啲嗰啲嘢都。咁啊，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下階咯。呢個睇落似係去一啲故色故鄉嘅農村地方，我覺得唔差。Here's looking at you，here's looking at you kid 係啊，好多人會支持你嘅，記住啊，漢堡包食多啲嘢啦，營養化啲，或者係點講？唔好，因為呢個速食餐嘅，咁速食餐咪叫快啲嗰啲嘢，同埋速食餐都可以好貴價噶嘛，所以唔好衡量於佢價錢問題，仲要求營養涼快啲、輕盈啲嘢嘅，係 never give up。跟住，有個狐狸着住呢件咁嘅衫嘅話，冇人哋點批評你，自己開心得啦呢個。再嚟都一樣啦，女俠 feel 嘅狐狸啊，跟住我哋見到有金榜題名 ，Yeah，you can do it。之前都同你講啦，做個有錢人，有錢呢樣嘢咧，唔係一定係真係有錢嘅，你知唔知金星都係講話財富同埋愛情嘅，所以就話有愛等同於有財富，所以就話有個有錢人嘅話，做個有錢人即係證明你有愛咯。啤梨好食啊，呢啲滑腸啊，大家營養好啲。繼續狐狸小姐，其實大家狐狸千祈唔好 get 錯，佢哋係一個好狡猾嘅嘢，佢哋都好忠誠嘅。記住狐狸係咩啊？一群結隊噶嘛，男啊。幾好啊！有個朋友仔出現，飛黃騰達係掂啦，唔使驚。努力啲做嘢啊，進修下自己都 OK 嘅，步步高升都一樣啦。永遠都向前行嗰啲嘢不用怕。嗱，繼續休息營養，食好啲，自己獨處多啲 OK 嘅。同埋，如果之前諗起以前嘅嘢嗰陣時嘅話，諗起佢開心嘅事咪得咯，唔使你懷緬噶，唔係一定要懷緬當時。佢有開心時間 OK，感恩你嘅出現，然之後放開你啦。我想要更加好啲嘅蝴蝶變化多啲，然之後你頭先亦都有隻狐狸啦，都係嗰句，狐狸係好黏人嘅，大家群體動物，大家所以有陣時群下堆 OK。嗱，健康講好多次啦，然之後呢個萬事如意係啦。睇下書啦。You are amazing。開燈俾自己都開下燈啦，都話咯。頭先講過心谷呢幾嘢嘅話，有人會照明幫你嘅。同隻喵玩下啦，或者同下啲 friend 玩下啦。同下啲有可能以前睇翻以前啲舊相嘅話，就嗰句唔啱你嘅嘢咧，就揈咗佢得噶啦。如果當時有啲開心嘅回憶嘅話，感謝佢出現啦。千祈唔好話唔好咁啊，因為當你有怨恨我以前嘅嘢嗰時，新嘢點會嚟咧？放鬆，心想事成啊！嗱，繼續曼達拿，好嘅變化，大家繼續再嚟山海爬山，見下啲海我都 OK 嘅。雀呢個仲有非常靚嘅雀添，向出去飛啦，你得㗎你。梳化同啲 friend 結伴下，我覺得真係開始啦，又有開始又有雀嚟又。放飛下，放鬆啲。八方來財，頭先講過啊，財都等於愛啊，所以好多愛嚟緊噶。永和九年，OK 係一樣好嘅嘢嚟嘅。今早睜開眼就醒啦，咩係咯？對住呢個每一日起身有種喜悅係好嘅，同下啲有毛毛鞋嘅朋友聚多啲，我覺得 OK 嘅。同埋我唔知感覺咧，佢呢度係好多張卡俾到種感覺係你啲 friend 其實好 supportive 對你。唔好憎恨你嗰啲有男性或者女性朋友嘅 friend 先啦，佢哋係好幫助到你好多。佢哋就算喺你面前恩愛，唔代表佢就反而係你喺佢個借鏡度睇到，其實一段健康嘅愛情係點樣。嗱，咁 Queen of Hearts 最後咧，亦都講咗就話 For you yourself。嗱，男人都咁講 You are the queen or even the king of yourself。任何嘅情緒你有控制喺度，
亦都唔好因為人哋講任何嘢而糟蹋到你自己。呢度有好多張 sticker， 其實就係講緊叫 self love 嗰樣嘢。嗱，我哋再睇埋你第一張卡嗰時嚟埋呢個，佢講緊 trust 呢樣嘢，意思 have faith in yourself and the universe trust the process。放鬆吧，你要出鋪談何容易，而家你嘅出鋪反而就講緊係話你要幾時走出呢個困局。呢度好多 supportive 嘢喺度，你得噶，我哋大家都支持你，好冇？而都要感受到欣賞我哋嘅 energy 嘅話，勞煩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 IG、YouTube channel，同埋記住睇新語同本語啦，多謝晒。